今日係一個平日嚟嘅，選擇今日翻大陸咧，係諗住少啲人，今日都冇咩特別嘅，都係照翻我哋平時觀天啦，純粹拍下我哋嘅路線啦，或者我哋會去邊㗎，係冇乜特別嘅，因為太耐冇拍片，所以就拍翻下咯，算係熱下身咁樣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天升咗，明日嘅羅湖站已經少過星期六日，應該已經少好多。頭先喺九龍度搭過嚟咧，喺粉嶺站度出一出閘先，跟住過多一兩分鐘。2-3分鐘就可以再入翻站咧，咁就會成個車程係可以車米可以慳翻。但係有啲醒目嘅朋友就會準備2張八達通或者一個乘車碼加個八達通咁樣咯。今日係一個平日，但係同星期六日係完全一樣，勁多人排隊。跟住太耐冇錄嘢，我啲器材失咗靈。好似收唔到音咁，所以而家睇下收唔收到音先。唔收嘢食啊！好似葵廣咁呢度，有嘢食，有衫賣。有廢水，東城丁，有個小超市，因為我哋嚟呢個萬利記。佢做嘢都係辣啫。黃早茶，白飯，熱菜。東北大米，極速食飽飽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出發去呢個 K 場。通常咧唱 K 之前都會去瑞幸咖啡買杯先。第一次喺呢一層。有些時候拒絕也是一種關愛。那些因為頭先唔係好滿意呢一層間房，
冇獨立廁所，所以我哋要求調房。佢話要隔一陣先可以調，都係有人帶位。所以去翻間獨立廁所。或者點嗰啲已經全部搬晒上嚟添。我哋像睡蛋好好一班，仍和在絕灣等你面談。你假如仍然未悔，音樂仍然未快速，你盡量唱首寫，你多幾千萬。又要講路啦，我哋去完唱 K 之後。好趕啊！去下一個行程。即係我哋下一站啦。转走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我哋而家落翻地下街啊，岸園嘅，好趕啊！因為喺深圳咧，夜晚食飯要等好耐位嘅，除非你6點前去攞位啦。所以而家去緊呢個食飯嘅地點。而家喺呢個車公廟站啊，今日全日都喺呢一度冇離開，除非夜晚可能有第二啲點要行啦，到時再睇下有冇。有呢個搭呢個。呢度係車公廟站嘅另一邊啊，其實呢邊已經有另一間鄭婉園，因為鄭婉園喺大陸呢度而家好 hit 啊，勁多分店咯，多到好似七仔咁。瑞幸又係啊，瑞幸又係勁多啦，而家香港都好多分店。頭先話有杯茉莉拿鐵都係9個9啫喎，跟住一個朱古力小食就3個9。其實佢就係用呢啲小食咧嚟賺翻你多啲錢，因為嗰粒小食勁細粒。就要4蚊5蚊咁樣，但係都係噱頭嚟嘅 ，OK 嘅，試下。呢條街都幾靚。而家天都未黑，就喺度趕路啦。呢個係我哋個醬料，呢個係我哋個粥喺度滾緊，呢個係我哋啲嘢食，有人煲埋啊，自己唔使喐。好忙碌，佢又錄得快，我哋又食得快，簡直喺度鬥快。又一碟出嚟啦，牛肉同埋玩，哇咁快，斬頭又搞掂啦。而家呢個係豬雜，都開始濃咗好多。個侍應妹妹起碼要幫3台煲粥，好忙碌。呢個我哋隔離台。
好大隻。Una tristeza, bebiendo tacha, tequila y cerveza. Ya no te pienso en un minuto en mi cabeza. I'm sorry si piensas en mí cuando rezas. Que me lo